Hello， 大家好，我係毛師傅。今集外傭黑名單系列會同大家講一個關於有財務問題嘅工人姐姐嘅個案。如果大家都想知多啲點樣去 check 工人姐姐或者請姐姐之前需要注意啲乜嘢呢？咁大家記得就 like 我哋啦 ，subscribe 我哋啦，同埋就 click 我哋下邊嘅 WhatsApp link 就可以直接聯絡到師傅噶啦。一個姐姐嘅八字命格其實可以睇到好多嘅嘢嘅。包括佢嘅健康啦，佢嘅性格啦，佢係外向內向啦，佢做嘢嘅手法啦，乾唔乾淨啦，聽唔聽話啦，有冇記性等等，超級多嘢可以睇得到。咁其中一樣重中之重大家成日都會注意嘅就係一個財務嘅問題啦。乜嘢叫財務問題呢？財務問題通常就係偷錢啦、借錢啦、走佬啦，或者係去做兼職啦，呢啲通通我哋都歸類為一個財務嘅問題嘅。常見嘅財務問題如果係整合咗可以包括幾類嘅。第一就係問財務公司去借錢啦，借咗10幾間財仔還唔到啦，跟住搞到個僱主就受到騷擾啦，俾人拍門啊、淋紅油啊、恐嚇等等啦，嚇親屋企人啦。咁另外就係問僱主借錢啦，或者問其他人借錢啦，揾人擔保啊。一入屋即係嚟到香港唔夠一個禮拜就話要預支啲糧啦，跟住又同你講屋企人有病啊，仔女又爭人錢啊，同人打交入咗醫院啊等等，最後個結果通常都係借到冇得借啦，咁佢就會失蹤走佬嚇，咁僱主就冇辦法去追究噶啦。講翻網上我哋見到嘅呢個 case 啦，咁呢個苦主亦都唔好彩啦。如果佢可以及時即係揾到師傅去幫手咁其實呢樣嘢係有機會避免到嘅。咁點解會咁樣講呢？我哋會通過呢一個案例啦，由於佢有提供到姐姐嘅出生日期啦，咁我哋可以通過姐姐出生日期去試算一次俾大家睇，究竟拆開咗佢個八字、佢嘅命格之後點樣睇得出工人姐姐嘅潛在問題。咁喺開始之前我哋先要理解下究竟呢個古仔發生咗啲乜嘢事嘅。首先有幾個重點嘅。第一就係姐姐去咗財務公司度借錢啦，咁啊仲要係工作期間偷走去借啦。咁第二就係揾佢成日都揾唔到啦，唔覆啦，打唔通電話，唔應機啦，cut 線啦，大半日唔見人啦，係咪？呢一種有一種逃避迴避嘅，有一種叫做 hide， 即係隱藏自己嘅性格喺入邊嘅。OK。一來就係隱藏自己性格啦，二來就係冇責任感啦，係咪？因為佢如果有責任感，佢應該會覆噶嘛。冇責任感即係欠一啲尊重僱主嘅特質啦。然後下邊亦都有講到佢對 BB 好惡嘅，唔准喊，要喊唔好俾我見到，咁啊嚇到個 BB 匿埋喺個房嗰度啦。跟住小朋友見到媽媽翻嚟就係咁喊啦，姐姐就乜事都冇啦嚇。跟住 I cannot do anything 就喺度即係叫做無賴啦，咁呢啲就係冇愛心嘅行為啦嚇，即係我簡單啲就叫做惡啦，冇愛心嚇，惡咁樣啦。OK， 好啦，咁下邊繼續講嘅就係佢一啲遲到嘅嘢嚇，遲到啦，叫佢買餸冇買餸就冇講啦，唔知點解冇講嗱，呢個咪同一樣，問佢點解又冇講，係咪？永遠最後一個走，遲到呢啲全部都係 high 嘅行為嚟嘅。high 即係逃避責任啊，冇責任感啊 high 嘅行為。OK， 收埋自己匿埋自己嘅，唔尊重僱主嘅行為。最後仲有一啲偷錢嘅行為嘅，包括就係入錢時 check 翻記錄啦，見到佢無啦啦用咗八達通去買嘢食啦，跟住拖咗好耐，2日後先覆我。嗱，呢個咪同上面一樣咯，就係逃避啊嘛。咁跟住發現佢又話去 M&M 買嘢食，跟住偷咗3張八達通啦，話唔見咗，其實肯定係偷咗啦，用咗咪唔見咗咯。咁呢度有盜竊嘅行為啦，係咪？咁啊有偷嘅行為啦。OK， 嗱，佢呢個有啲特別嘅，佢偷就係唔見得光嘅，唔見得光我哋就叫做暗。OK， 咁惡啦。然後匿埋呢啲全部都係暗嘅行為嚟嘅，即係暗即係唔好嘢啦，全部暗嘅行為啦。仲有一啲就係惡亦都係一個叫做劫嘅行為。點解咁講呢？即係話劫啊，個劫字打劫個劫啊，劫呢個字喺八字裏邊成日都會出現，佢係一粒星嚟嘅，就講緊將人哋嘅財產唔屬於自己嘅嘢據為己有，為之劫即係打劫人哋。咁包括就係
佢借錢啦，借咗一啲唔屬於自己嘅錢，咁咪即係劫咯。然後偷咗八達通，咪即係劫咯。咁原來呢，一個八字入邊呢，有好多嘅劫呢個星呢，其實已經呢有一個傾向就話俾你聽，呢個人呢，佢係有財務嘅問題㗎啦。咁如果大家唔信呢，我哋即刻就試一次啦。嗱，佢係1985年3月16日啦。咁我哋開翻個盤啦。嗱，咁就打咯喎。1985年3月16日女命。咁如果大家冇學過八字都唔緊要嘅，其實好簡單嘅啫。你睇嗰啲中文字呢，即係我呢個 Excel 嚟嘅啫嘛。我呢個中文字又寫呢個劫，見唔見到啊？呢個係財。咁啊乜嘢意思呢？原來呢，呢個工人姐姐呢，佢五行嚟講呢，我哋就以呢個日，即係16號呢，呢個日子嘅天干呢，就作為一個叫做日支，就代表工人姐姐嘅。咁雖然咧呢個僱主咧冇描述個工人姐姐嘅身材啦，如果描述嘅話咧，呢個工人姐姐咧係有個木係嘅，有個木嘅效果，即係話呢個工人姐姐咧身材咧係比較高大，而且係顯老嘅，因為木咧係長壽嘅象徵。咁所以咧，大家可以睇翻咧，其實咧呢個姐姐咧，佢首先就係瘦底啦，但係佢啲骨架好粗嘅，因為木咧就好似嗰啲你起樓嗰啲打樁嗰啲樁咁啊，嗰啲木樁咁樣嘅，咁所以咧嗰啲木樁咧喺人體裏邊咧係代表骨架。雖然我哋今日唔係斷佢嘅身形啊，咁純粹講到呢度就大過啦。咁喺呢幾粒星入邊咧，最強嗰粒咧就叫做比劫星。比劫星咧，如果係過多嘅話咧，咁佢咧其實就會有一個反效果，係乜嘢咧？就係一種掠奪嘅效果嘅。嗱，撳俾大家睇，譬如比劫星呢度資源搶奪，見唔見到啊？劫星等於偏星，嗱呢啲唔使理佢噶啦，就等於資源搶奪物欲星。如果大家睇過毛師傅嗰個 report 咧，俾大家睇咧，咪一行咪講物欲性嘅。咁其實物欲性嘅人咧，佢係好現實、好計較，唔會同你講理想嘅。總之係利益行先嘅一種情況。過量嘅話咧，係會有負債、理財不善、粗魯及搶嘢嘅跡象。咩叫過量啊？你諗下，你冇學過八字，你都知啦。五行有金木水火土噶嘛？呢度有冇金啊？冇喎。有冇水啊？冇喎。有冇火啊？冇喎。即係六粒字裏邊，木係佔咗4粒係最多，而且月令呢一粒咧係會比重係會更加大嘅，即係個 weighted average 啊，加權平均嘅情況底下咧係會更加大嘅。咁所以咧呢一抽木咧係叫做過多、過量嘅效果咧就會顯示咗咧佢嘅負債啦、理財不善啦、粗魯及搶嘢嘅行為就會體現咗出嚟啦。而呢一個劫咧亦都會喺呢度體現出嚟嘅。OK， 咁即係話咧，呢個人咧本身咧就係有一種將人哋嘅財產據為己有嘅一種心理質素喺入邊。雖然佢唔係最差嗰個，但係佢已經咧有呢個行為做咗噶啦。點解咁講咧？另外咧就係話咧呢個天干咧叫做有個甲己係相合啊。嗱，你見唔見呢度有個字啊？甲己相合咩意思咧？對於工人姐姐嚟講，嗱我哋畫個工人姐姐喺度先，呢一個就係工人姐姐啦。俾翻兩個頭髮佢先，係啦，呢個係個工人姐姐啦。咁咧，原來咧呢個財星咧就代表錢咁解喎嚇，代表錢 S 動兩動啦。咁相合即係話咧呢個人咧佢嘅價值觀咧係追求財富係好犀利嘅，即係求錢係好犀利嘅。OK，咁即係話你請呢個人翻嚟咧。如果你俾唔夠足夠嘅錢佢呢，佢會用佢嘅方法去借啦、去偷啦、去搶啦、去呃啦等等嘅方法咧，滿足佢呢個追求財富嘅心理。咁平時我哋 report 咧就會講呢個姐姐呢，就係睇錢太重、太現實啦。另外一個睇法呢，就係呢一個拆咁啲先嚇。呢一個月柱呢，係一個工作柱嚟嘅，我哋叫做工作柱、事業。即係佢工作嘅性質嘅柱，工作性質咧，你都知啦。木咧嗰啲泥，木咧嗰啲根咧，咪會找住啲泥嘅，所以木咧係克土噶嘛。嗱，水克火大家都知啦，即係救火淋熄佢啫嘛，係咪先？咁原來木係克土嘅，即係話咧佢嘅錢咧，其實咧佢中意嘅錢咧，呢個錢咧係搶翻嚟嘅係搶翻嚟嘅，即係話咩咧？因為呢個係劫。劫咧就係劫緊呢個財星，就係話咧佢喺工作上咧係會有劫財嘅行為出現，因為呢一嚿嘢咧就代表佢工作嘅態度同埋能力等等嘅嘢。
今日我哋唔展開咁多，我哋純粹呢就根據佢嘅理財價值觀咧去講。原來呢一楷嘢呢，就講緊劫財呢兩個字，劫財啊！咁你唔識，即係你唔識八字，你都知劫財咪即係打劫咯，直情就係等於打劫。即係話佢喺工作上呢，會有一種呢貌似或者類近打劫嘅行為。第一就肯定就係借錢，因為個財夠大。第二呢，就會係偷僱主屋企嘅嘢，或者係打斧頭啊，譬如去買餸有回傭啊。跟住咧報大數啊，用啲假單啊，偷八達通啊等等嘅呢啲嘢啦，又話整爛咗嘢，又話屋企有病啊，各方面嘅方式咧都會做嘅。OK， 就係佢嘅心理嘅行為啦。而佢嘅行業咧都係咁樣樣嘅嚇，佢嘅行業係啱啱調轉啦，見唔見到啊？嗱呢個係咁樣，呢個係咁樣咧，係互相呼應緊嘅。原來咧我哋發現咧，佢嘅年份咧年柱呢個呢個咧係佢嘅行業嚟嘅。OK， 佢嘅行業。呢個咧係佢嘅工作嘅技能，明唔明啊？嗱，1號係講行業，2號係講緊佢工作嘅技能或者佢嘅心理質素。原來佢成個世界入邊咧，全部都係講緊借錢啊、偷錢啊、呃人錢啊、搶人錢啊等等嘅呢啲嘢嘅。好啦，咁呢個就係關於佢錢銀嘅嘢啦。嗱，呢件事咧究竟容唔容易俾人揭發咧？其實唔容易嘅。點解咧？原來咧我哋再睇嘅話咧，嗱頭先我哋講過呢個係佢嚟噶嘛，係咪？呢個係佢嚟噶嘛？原來呢個人咧同呢個丑呢兩個中文字咧係會有一個叫做暗合嘅嘢嘅，人丑咧就叫做暗合啊。暗合係咩意思咧？我拉落大家俾大家睇下，呢度寫住啦，人丑係暗合嘅，見唔見到啊？呢個 Excel highlight 咗，好大隻字，叮。嗱，人丑係暗合，暗合即係咩意思咧？即係話咧佢咧做呢個偷錢嘅行為咧係一個唔見得光嘅事，係暗。記唔記得我哋頭先講過咧？呢度咧暗啊呢個字見唔見到啊？暗合。就係呢個咧人丑暗合，你去 Google 打都係噶啦，你打人丑佢就會講暗合呢個字噶啦。而呢個暗合咧係講緊分財星嘅暗合嚟嘅，因為比肩星咧亦都係佢自己，財星咧就係錢，即係佢暗地裏咧係攞咗人哋嘅錢。點解呢個人哋嘅錢咧？我哋已經話過俾大家聽咧，呢個係佢嘅事業啊嘛，事業即係佢工作嘅環境啊嘛，即係佢僱主嘅屋企咯，即係講白啲就係僱主嘅屋企啦。即係話咧佢會咧穿入去僱主屋企嗰度咧偷啲錢出嚟咁解。咁所以雖然呢個僱主冇講到話佢屋企俾人偷嘢啦，咁可能佢炒咗之後呢，隔咗一頭半個月呢，就會發現呢，有機會嗰啲珠寶啊、首飾啊，或者係有一啲嘅現金呢都冇埋，都唔出奇嘅。但係由於呢件事係暗合，所以呢冇咁容易呢被發現嘅。OK， 咁所以呢，呢一個簡單嘅解釋呢，當然有好深嘅解法嘅。簡單嘅解釋呢，就已經知道呢個人呢本身佢嘅心理質素呢，就係一個賊嚟嘅。如果你即係僱主咧，係揾到師傅我哋睇咧，基本上呢啲我哋即刻就俾 D grade 佢啊，俾 D 級佢啊，唔使講噶啦。呢啲根本唔需要再睇，一眼就睇哦，呢個難搞噶啦，呢個係 D 級噶啦。再講啦，比劫星咧，亦都係代表咧喐手喐腳嘅呢個比劫星呢度旺盛，精力充沛，製造氣氛係咪？過量咧就係雙重性格啦，粗魯啦，見唔見到啊？呢度有粗魯呢個字。比劫星多咧就即係粗魯，呢個人好粗魯嘅，咁所以點解佢會對小朋友咧咁惡咧，咁冇愛心咧？點解會鬧個小朋友？佢個 BB 叫個小朋友唔准喊，嚇到佢入房咧？即係你正常，你作為一個女人，你見到小朋友都有一個憐憫之心或者惻隱之心噶嘛，冇理由係咁樣鬧個小朋友噶嘛。就算鬧都唔係你鬧啦，你應該同嗰個即係僱主講翻有呢個情況啊嘛，你唔係去鬧佢嘅。點解會咁呢？就係因為咧佢劫星過重，就代表佢粗魯嗰一面咧就體現咗出嚟。雖然咧佢呢個粗魯嘅一面咧並唔係我哋今次個 case 嘅核心啦，咁但係咧原來大家會知道咧一粒星咧佢可以解好多樣嘢嘅。佢可以同時間解佢偷錢啦，亦可以解佢粗魯啦，亦都可以解佢咧好多豬朋狗友嘅嚇。咁呢個人咧，佢呢啲咧，你見到嗱，呢個係佢啊嘛，呢啲全部一樣色噶嘛，呢啲綠色咧，啲全部佢啲 friend 嚟嘅嚇，佢啲損友嚟嘅。所以話呢個人咧偷錢啊、打斧頭呢啲咧，佢唔係自己做嘅，佢係有去出邊做活動嘅時候有啲組織咧教佢嘅。咁我唔知係咩啦，係宗教嘅組織啊，定係平時嗰啲朋友圈咧教佢嘅。咁呢個人咧本身咧就係一個壞嘅心理嚟噶嚇，完全唔係一個好人嚟嘅。咁我哋睇一個八字咧，睇佢基本盤咧，已經睇到咁多嘢噶啦，仲未講乜嘢咧？仲未講佢嘅運勢啊！
嗱，佢而家嘅運咧係處於一個叫做2021年至2030年區間嘅一個運啦，36歲至45歲呢個運。佢呢個運咧本身咧已經有個叫丑未沖噶啦。如果大家咧去玩過嗰啲叫做唔係玩啦，去叫做夾過嗰啲生肖咧，未就係羊啦，係咪？丑係牛啦，牛羊係相沖噶嘛，即係太歲嗰啲啊，太歲相沖嗰啲啊。咁其實呢度都一樣嘅。佢丑未沖咧，即係財沖財啊！即係咧，你幻想下咧，即係抄嘢咁解啊！咩叫抄嘢啊？即係你屋企本身咧啲珠寶啊、夾萬啊、錢啊擺得好好地嘅，然後有一日你翻到去咧，俾人抄亂晒。抄亂晒咩意思咧？即係有一個搜掠嘅行為。咁丑未相沖，財沖財咧，即係話咧呢個人咧係有一啲錢銀過手嘅嘢出現咗。咁最大嘅問題乜嘢咧？最大問題咧就係呢個財星咧牽涉咗喺僱主屋企或者佢工作環境嘅狀態出現嘅，所以呢個人咧佢就由21年開始其實已經埋藏咗咧要抄僱主屋企嘅錢嘅一個因子㗎啦。雖然啱啱呢個個案咧就冇提及到呢樣嘢啦，咁但係咧其實喺呢10年裏邊咧佢都會做呢個行為嘅，只不過係咪呢一個僱主咁解嘅啫，就可能係下個僱主咧就會領呢樣嘢㗎啦。OK。最後咧就睇埋點解咧佢會喺25年啦，即係受到個僱主嘅發現啦，就係因為佢呢個比劫星捐咗出嚟啊！會俾個箭嘴俾大家睇下。上邊呢一排咧，簡單啲嚟講咧，就係人哋可以見到嘅嘢嚟嘅，俾個彩虹佢啊呢一排。下邊呢一排咧，就係通常人哋都見唔到，係佢心底嘅諗法，或者佢偷偷地做嘅嘢嚟嘅。咁而喺25年嘅時候呢，佢內心搶劫嗰個心態或者行為呢，就曝光啦，就喺呢個2025年40歲嘅時候曝光。佢以為自己好醒，因為點解呢？因為呢，佢呢個比劫呢坐住一個食神星，食神星呢就代表演嘢，代表晒命，代表表達。因為楞自火呢，自火就代表呢精細啊，做一啲呢以為自己好高手段嘅嘢呢去偷錢。咁但係結果都俾人發現咗啦。係咪？咁啊，最後落得一個就係俾大家公審嘅下場咯。好啦，咁今集咧呢個外傭黑名單系列咧，我哋就講到呢度啦，就同大家就介紹咗一次咧，原來一個偷錢嘅外傭咧係有可能咧出現呢啲咁樣嘅八字嘅結構。當然咧，唔係話得一個結構就會出一種嘅現象嘅，因為八字裏邊咧有50幾萬個組合嘅，每一堆組合咧都講緊唔同嘅心理啦、唔同嘅行為啦，喺唔同時間咧佢諗緊乜、做緊乜、遇到邊一個等等等等嘅嘢咧，我哋可以咧都通過八字咧係可以叫做追蹤到呢個姐姐咧由過去、現在甚至將來即係最近呢幾年嘅成個心理變化係點樣樣嘅。所以咧，如果呢個僱主佢下次再請人嘅時候有幸睇到呢條片咧，咁啊師傅提提你就記住咧就揾我哋睇咗先啦，因為咧我哋睇咗嘅話咧一定係幫到你咧係慳咗好多嘅冤枉錢同埋走少咗冤枉路嘅。好，今集嘅節目時間差唔多啦，數字無情，人間有愛，我係毛師傅，我哋下次再見，拜拜。